OK，咁啊，歡迎各位同學仔咧翻嚟我哋嘅 Uni-Biology YouTube 嘅 channel 啦。嗱，今日呢條片咧好簡單，同大家講講咧2026 DSE 嘅最後提示。OK，嗱，我哋第一次拍呢條片啦，咁所以咧，如果幫助到大家，歡迎你去 like 啦，去 subscribe 翻呢個 channel 啦，撳埋鐘仔全面收睇，同埋咧 share 翻俾你嘅朋友戰友，等佢知道多啲嘢。至於你中四、中五同學仔咧，嗱，因為你唔係應屆考生啦，咁你都可以聽下咧裡面一啲咧重嘅事項啊，因為我哋都會講好多咧答題上啦，或者係對考評局嘅要求上嘅嘢咧，都會提到嘅。OK， 同大家講一次，記得千祈唔好錯過我哋而家喺 IG 做緊 giveaway 啊！我哋會將咧頭先一條片上面講到一啲未補充嘅嘢咧，都擺落去呢份 giveaway 上面㗎。咁啊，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攞佢同埋睇一睇翻啦。尤其是應屆同學仔，千祈唔好錯過啦！裡面係一個最後提示嘅文字版本。講到無謂，繼續睇片啦，拜。咁所以嗱，事不宜遲啦，我就攞住呢個慢慢講啦。咁首先咧，我想俾翻應屆同學仔講翻聲先。呢條片出咗，咁其實你就都知即將要考試啦。咁第一樣嘢咧，我覺得好關鍵咧，就係你嘅休息啦。OK，嗱呢個講咩都廢，因為你做所有考試卷咧，都需要有你嘅狀態嘅。OK，嗱我成日講啦，你嘅努力會決定咗你嘅高度嘅，你嘅卷咧就應該操晒，都做晒噶啦。咁但係最後你嘅狀態咧，先係決定一切嘅。有好多人都係啊，其實本身就好勁嘅，但係入到去考場嘅時候咧，發燒啦。OK， 失戀啦 ，OK， 分手啦 ，OK， 咁其實好多嘢影響個狀態啦，而最後係考得唔係咁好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咧都盡可能保持一個你最強嘅狀態啦。咁有人就話啦，喂，呢啲可能避免喎，有咩方法可以令到自己真係可能穩如泰山啲咧？嗱，其中一個方法咧，我以前用過咧就係咁樣嘅，喺當天應考啦 ，OK， 等等舉例啦嚇，譬如嗰日朝早起身啦，咁我平時咧就可能會早6點零鐘啦，即係考 DSE 嗰時，咁你就起身咧就可以攞翻一份咧你熟悉嘅試卷去做嘅。嗱，呢個方法其實萬試萬靈嘅，點解咧？因為你要個腦去開機，即係 turn on 佢，得唔得？咁啊，譬如等啲神經可以跳下，個腦喐下，燒下啲糖先咁樣啦。OK，咁其實個重點就係你要有翻嗰個考試嘅熟悉感。嗱，我哋成日講啦，即係你做數有數感啦，做 bio 咧都有 bio 感嘅。咁習慣咧就攞定一份卷。嗱，佢唔需要咩年份㗎啦，總之就要識做啦，熟啦 ，OK， 因為其實你係想去俾自己有個 feeling 嘅啫 ，OK， 咁希望你喺當天考試應考當日咧，你就已經係有呢個狀態啦，或者你可以臨考試前呢幾日咧都 keep 住有呢種狀態令自己有啲勢如破竹下不有神咁嘅狀態咧，咁就係最好嘅狀態啦 ，OK， 好啦，咁呢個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就係其實都講翻溫書方面嘅啦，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開我 YouTube channel，你都知道其實溫書嘅層面上啦，我哋不外乎就係 core 啦，同埋elective 啦，係咪？咁 core 嘅部分其實一定係嗰4大單元嘅，咁elective 就一定係都係揀嗰啲啦。其實冇得咩點變嘅啦。咁但係你問我，哇，去到臨考試前呢段時間咁點樣溫係咪？咁譬如未開考，你都仲有幾日或者一個禮拜啲時間，咁都一定係睇翻啲核心嘅大課題，即係譬如成日講嘅Module 3啦、單元3啦，即係我哋嘅Organism and Environment 啦 ，OK， 即係生物與環境啦，因為其實個佔分最重啊嘛。which is 如果你係我學生，你更加知啦。咁一定係熟讀嘅。咁尤其是係咩人啦、植物啦，呢兩 part 就一定有噶啦，就唔會冇啊。但係所以唔係貼題啊，今日唔係呢條片唔係想係貼題，但係一定會有嘅。我相信你往後嘅年份、往後嘅 DSE 27、28、29都一定會有，除非佢改寫不。OK， 咁同埋有啲大嘅課題，我會建議大家即係一定要去搞掂佢嘅啦。即係 for example，都同大家分享下啲嘅數據上嘅分析啦，即係 based on我哋對考評局嘅理解同認知啦。咁嗱啲數據全部都公開，大家望到或者你可能係學校老師都會同你講嘅。咁就係19課啦 ，ecosystem 啦，basic genetics 基礎遺傳學啦，即係19課25課啦。咁15課啦 ，oxen 生長數嗰課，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好大嘅課題，亦都係即係考嘅機會率係好高，甚至乎都差唔多係每年必有咁滯嘅只不過個幅度上、程度上嘅啫。OK， 咁如果你有睇翻份卷啦，24、25年其實個考試個模式同個制度都係咪制度嘅，即係個 format 上啦，個設定上其實係有少少唔同咗嘅，即係叫新派啲嘅卷啦。咁就更加着重就係除咗頭先上述講嘅呢啲課題之外咧，咁都一定會係嗰個題型上嘅嘢嚟嘅。OK， 即係 question time。咁所以我覺得喺呢條片上面想同大家講嘅就係你喺溫書角度直接同大家講啦。我嘅建議即係作為一個補習老師嘅建議就係溫晒啲佔分最重先嘅Module 3啦，單元3啦，跟住 Module 1單元1啦，跟住就2同4咁樣咯，即係3、1、2、4咁樣咯。咁 elective 就一定係揀翻嚟要讀嗰啲嘢。咁你我學生你更加知道邊啲課題會更加核心同重要，因為我哋每年每屆都會按照住我嘅判斷同埋推測去講啦。咁但係呢度就不便講太多啦 ，OK？ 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咧，我都會同大家講就係個題目上嗱，其實我哋都好明顯望到考評局其實出多咗我哋叫做數據分析啦，同埋呢個叫做 experimental setup
scientific inquiry，即係嗰啲科學探究嗰啲題目。嗱，咁其實你有做過下 past paper，你就明我講咩啦。OK， 即係知己知彼，百戰百勝，你冇理由唔熟啲 PP 㗎嘛。咁所以其實喺成份卷我哋望落去，你見到喂數據多咗喎，實驗多咗喎。OK，咁所以雖然上我哋喺 skill course， 即係如果你有學生你知啦，係咪？我哋都好 tackle 咗專門針對呢部分去修改同幫大家 boost 嘅。OK，咁但係如果你冇補我同你睇條片，我都會同你講就係嗱，呢批一定係大趨勢嘅嚇，呢批都係而家爆嘅核心主軸。OK，咁所以 that's why 你一定有相應嘅能力去處理呢種題型嘅，咁都會係大方向嚟㗎啦嚇。咁講完個溫書啦、內容啦、題型啦要睇嘅嘢之後咧，我自己覺得咧下一個部分咧要講下一啲叫答題上面嘅 situation。OK， 即係話明係最後提示嘛。嗱，講咗溫書啦，亦都講咗你嘅狀態上嘅 prepare 啦。咁最後就我覺得咧喺你應試上嘅時候咧，要講下一啲答題上嘅核心句子。咁我都分咗唔同嘢啊，因為我哋稍後都仲會有一篇嘅 giveaway 咧，係喺我哋 IG 同佢公告翻俾大家啦，即係希望都幫你多啲。你可以睇晒兩邊咧，咁就即係相當一張啊，最大化佢。嗱，咁我覺得第一樣嘢咧，一定要同大家講啊 ，point number one 好重要，最重要呢個其實就係你嘅審題階段，係嘛？嗱，我哋上 skill course 嘅時候喺我嘅課堂上，我講咗好多你點樣去查題目方法。咁就算你唔係我學生，我都會同你講聲就係所有8位嘅題目咧係所有 OK 都一定係會囊括咗3大範疇。嗱，第一個範疇係我哋叫做 question instruction 題目嘅指引。嗱，即係佢要你睇住邊個方向，佢嘅要求上面嗰個位置喺邊度。你常見㗎好多咩based on the above diagram 啊，根據上圖 reference to 請你根據請參考 another 另外的嗰啲。嗱，呢個其實係我哋叫默定咗啦，成條題目嘅嗰個大方向。你嘅作答內容上咧，首先要符合呢啲條件。咁所以如果你審題不周咧，其實你答落去咧係冇意義嘅，因為錯硬啊嘛，要錯方向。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叫做 command word， 即係嗰個題目嘅字眼。嗱，多數係啲 verb 嚟嘅，即係都提一提大家動詞，即係譬如describe 描述啦 ，explain 解釋啦 ，OK deduce 推斷啦 ，compare 比較啦。嗱，咁有一句啦，你係我學生，你更加清晰好多啦，係咪？有好多 list 嘅。咁但係我會話即係。喺呢度 YouTube 見到嘅同學仔，或者你喺 IG 見到嘅同學仔，唔該，即係呢啲字眼你要好清楚，到底佢個要求係點，佢點樣去答嘅 ，OK？ 即係譬如我哋成日講話直接去 share，譬如你做解釋嘅題目、explain 嘅題目，你係真係講翻成個背景啦、成個經過啦 ，OK？ 成因經過呢啲啦，同埋個結果影響係由頭到尾 ，OK？ 係有頭亦有尾，有過程地寫晒出嚟嘅，係缺一不可啊，同埋係好完整地爆出嚟嘅。OK 咁呢啲就係你要去知道嘅。哦，幫我哋做呢種題目，我哋一定咧就要捉到呢嚿係要全部擺出嚟，咁你先會真係叫有分嚇。你唔可以跳步驟嘅。同大家講一次，記得千祈唔好錯過我哋而家喺 IG 做緊 giveaway 啊！我哋會將咧頭先一條片上面講到一啲未補充嘅嘢咧，都擺落喺呢份 giveaway 上面㗎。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攞佢同埋睇一睇翻啦。尤其是應屆同學仔，千祈唔好錯過啦！裡面係一個最後提示嘅文字版本。講到無謂，繼續睇片啦，拜。咁題目字眼啦，因為好重要啦。最後就個 content word， 即係內容上一條題目裏面仲有內容嘅字眼，即係佢會問你其實呢 part 係要你寫咩㗎？要你寫一個結構 structure，要你寫一個 process 過程，要你去比較呢一點同呢一點呢嚿同呢嚿呢條線同呢嚿線，其實佢都會寫俾你。咁你必須要睇清楚。咁如果你睇唔到，其實都係嗰句啦，你溫幾多書都冇用。所以我覺得第一個fundamental point 提大家咧係審題。OK， 好啦，咁其次啦，嗱，你可以再睇下筆記，因為我都有講到唔同嘅 point 嘅，因為佢唔同嘅字眼上要求啦。咁另外一樣嘢咧，我會特別想提大家嗱，就係你寫答案嘅時候咧個推論。OK，嗱，好多人成日話其實我溫晒書嘅，嗱，我明嘅，我都係做個學生，我溫晒書啦，我背晒啦，我做晒 past paper 啦 ，OK，我非常之屈機啦 ，OK，咁樣啦，咁唔知我考試啫，去到真嗰次咧就借晒喎。嗱，咁其實我會同你講，一般嚟講衰咧，一係就衰查題。第二咧就需要推論。嗱，推論咧其實你要記住有3樣嘢係好核心，其實就一個句子最簡單嗰3樣，主謂賓得唔得？或者我哋成日講嘅叫做SVO 啦。OK， 好啦，咁譬如嗱，即係好簡單咁講，你每條題目你作答嘅時候，你一定會有嗰個 subject word， 有嗰個主語，即係邊個人做緊呢件事情。嗱，你知我哋 bio 呢一科咧，大家即係你讀咗唔係 bio。我哋成日都講到某某結構係嘛，某某過程係嘛，某某地點咁啊，發生咗乜乜乜乜事咁樣，咁一定係有嗰件事。我哋譬如舉例，我作個例子，我哋人咧喺食咗好多糖分之後啦，你嘅血糖會飆升啦 ，OK， 咁高過正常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嘅 pancreas 胰臟係嘛就會 secrete 分泌more 更多胰島素。嗱，好似喺呢一條題目上嚟講，即係呢一點嚟講。
你考試唔可以答我 body 就會釋放啊，身體就會放，因為身體有好多 part 嘅，係嘛？邊一 part 咧嗱？你去列明，即係有時啲老師咧咪會上升箭嘴點啊，一 take 一交叉 what 啊 why 咧，其實好大程度上係留咗個 subject word 個主語嚇，即係字眼上問題，成日咪話 be specific 啊嘛，係嘛？一定係要列出係咪？要仔細，你哋唔明其實個意思就係你字眼上你要界定到你答緊乜春嘅。OK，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覺得係個 verb 上面啦，即係動詞上面啦。因為你頭先聽到 bio 咧，一定係好多唔同嘅動作字眼嘅，係 produce 啦，係嘛？製造 release 釋放係嘛 stimulate 刺激 inhibit 抑制係嘛？仲有咩secrete 啦分泌啦係咪？呢啲都係一啲動詞嚟嘅係嘛？即係譬如我哋嘅 neurotransmitter 神經遞質係嘛？就係呢個 diffuse across synaptic cleft 係透過擴散咧。跨越啦、穿越啦，呢個突觸間隙嘅係嘛？咁你覺得 diffuse 擴散嘅字就係嗰個關鍵嘅動詞啦。嗱，你唔寫咪冇分咯，係嘛？其實你背咗書喎，咁但係你話我只用自己文字寫咪得咯。如果大我又可以俾你用自己文字去寫嘅話咧，咁基本上嗰個咧只要讀咗少少嘅咧，叫吹就得噶啦，係嘛？我哋就係考慮對個字眼嘅精準度。OK，咁 verb 啦，動作字眼啦。OK，咁同埋咧呢個我都有時會講到嘅。嗱，有兩隻字要特別提醒大家，都係一種題型嚟嘅。咁就係一個叫做 affect 啦，影響啦，同埋 change 啦，轉變嘅。嗱，其實題目成日都會講到有咩 effect of affect 問你有咩效應，有咩影響change 轉變係嘛？佢點樣 varies 咁樣啦。其實全部都係問緊你咧，佢個實際變化同埋佢個實際影響。有人就話即係點嗱？你唔可以答。咁胰島素 insulin 咧就可以影響血糖啦，嗱咁係唔得嘅，得唔得？OK，你唔可以講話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哋有呢個neurotransmitter 神經遞質，咁神經遞質咧就可以咧call 啦，好嘛？就叫咧嚿 muscle 肌肉咧係去做嘢啦。嗱，呢度其實全部都係啲動作字眼上嚟嘅。嗱，我哋先講翻兩個最大項先，因為呢兩個最常見。change 轉變，你話俾你聽點變？佢高咗。佢低咗定係唔變咧？嗱，你要列明啊，得嘛？其實好易啫嘛 ，increase、decrease 係嘛 ，no effect、no change 咁寫咯。佢所講嘅 effect 啦、affect 啦、影響啦、效應啦，點影響啊？佢會help increase 就乜乜乜提升什麼什麼什麼decrease 啦，係嘛？減低什麼什麼 reduce 減低什麼什麼係嘛 inhibit 抑制什麼什麼或者咩又係 no effect 冇效應，你係要列明㗎。OK， 就絕對唔可以用一啲咧。我成日講，即係佢哋叫 neutral word 中性字或者我哋叫做曖昧啦。我其實對你有意思嘅，咩意思係好嘅意思定壞意思啊？你中意佢定唔中意？其實你要好列明嚇。咁你可以同人拍拖同感情上可能會講啲咁嘅説話啦，但係你考 DSE 爆就唔可以咁樣咯。OK，咁所以都提大家所有嘅 terms，你要記住係要生物化 biological， 即係咁先叫 professional 嘅字眼去描述出嚟嘅。OK， 好，咁最後就係嗰個賓語啦，或者我哋叫終點上嘅嘢啦，即係 object 啊。OK， 或者 destination， 因為你成日我哋都講到你喺大學讀好多過程 process 啱啱？咁唔同過程一定係某一點去到某一點即係譬如嗱，舉個例啦，我哋人去講唞氣係嘛？我哋要講到就係首先咧，我哋會吸氣啦 intercostal muscle 係嘛？肋間肌 contract 收縮啦。係咪嗱？呢度咪有個 subject 動詞咯，係嘛？個 object 係點啊？個 object 咁，所以你個 rib cage 肋骨攬咧就會 raise 咧係 upward 向上向外嗱，咁叫一個完整句子點樣分咯？係嘛？跟住與此同時，diaphragm muscle 嚟抽啦，跟住最後就係volume of thoracic cavity 胸腔嘅體積會增加啦，係嘛？上升啦，係咪？跟住就令到個 lungs 嘅 pressure 肺氣壓咧係 decrease 係下降，最後就細個 atmospheric pressure 細個大氣壓力，見唔見到啊？一步步一層層係由你個肌肉。再到你嘅 rib cage 肋骨攬 diaphragm 橫膈膜，再到你個肺部嘅volume 體積胸腔嘅體積，跟住就到你嘅 pressure 氣壓，再同翻埋咁樣，其實係有個起點同終點嘅咁呢啲成啲所謂嘅題目，你真係要講明喺邊度到邊度嗱，或者我哋再舉另外例子我都有特別提你嘅，即譬如 osmosis 滲透係嘛，大家都由細聽到大嘅，所有嘅滲透都係講緊個 net movement 正移動。高嘅水勢嘅地方 high water potential 就係 net flow 啦，正流動去到低嘅水勢 low water potential 低啲嘅水勢地方
係嘛？咁你唔係就咁抄完就算嘅，你知道抄翻條題目啊，邊係嗰邊即係譬如嗱好似二四零咁樣係嘛？你擺落去蒸餾水 pure water 嗰度distilled water，sorry，咁佢嘅 water potential 水上面最高咯，高過翻入面嗰個咩 Excel 嗰個青咩 Frog Excel 啊，青蛙卵細胞嘅35細胞質，即係佢嗰度個例子會咁樣寫。你話俾你聽邊度同邊度，你就唔可以就咁高咯。低咯 ，OK，你係啱大我，但係你冇攞到分，因為你冇列明嗰個地點喺邊度 ，OK，咁所以都特別提大家啦，起點終點好關鍵 ，OK，同大家講多次，記得千祈唔好錯過我哋而家喺 IG 做緊 giveaway 啊，我哋會將咧頭先一條片上面講到一啲未補充嘅嘢咧，都擺落去呢份 giveaway 上面㗎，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攞佢同埋睇一睇翻啦，尤其是鷹界狼仔，千祈唔好錯過啦，裡面係一個最後提示嘅文字版本，講到無謂，繼續睇片啦，拜。好啦，咁所以講咗呢一個喺字眼上面，見到我哋對字眼好緊要，就係字眼要非常精準之外，仲有一點要提你啦 ，especially 就係嗰個叫解釋嘅題目嗱，因為大家都聽過啦，喺爆界裏面有4種大題型嘅，我都上堂講過啦。咁但係其中一種我一定要同大家講先啦，佢喺結構同功能裡面嘅嘢嚟，就叫咩咧 ？explanation 即係解釋。我哋成日爆人都會話啦，點解啊？真係㗎，好叻啊！咁你識解釋咧？我成日講啊，你要當考評局嘅老師同 marker 咧，係一個5歲小朋友，即係佢真係乜都唔識。即係嗱，我唔知大家有冇用 AI 咧，即係你可能你叫佢解釋啲嘢嘅時候咧，佢講得好複雜，咁你會加啲咩俾佢，令到佢覺得簡單啲咧？我教你就係你要當我係一個小學雞，我係 primary school student 或者 kindergarten student 麻煩你用一啲最簡單嘅比喻同方式令我明白，咁多數都好快明。你喺考試角度，你都係你做嘅角色就係你而家就係需要我當對方咧係一個冇讀過飽嘅人，係要完整1514寫出嚟嗱，即係最簡單嗰啲都要寫㗎。我哋成日講話你飽嘅推論咧，一個好嘅推論係環相扣，上文接到中文，中文接到下文，有承上又有啟下，又有個內文，全部都要齊晒。你唔可以跳嘅。得嘛？即係譬如嗱，我舉個例點解高溫過後 high temperature 過後一隻 enzyme 用唔到啊？啲人就覺得嗱，首先可能有啲傻仔會答，死咗咯，隻 enzyme 即係乖咗啦，咁要好明錯字眼啦，係咪 ？OK，因為佢要用嘅字眼唔係死，佢唔係一隻生物嚟嘅，係嘛？佢係一個 protein 蛋白，佢會 denature，佢會變性，啱嘛？所以字眼上咧又係啲字眼嘅啦。咁第二啲人就話高溫啊嘛，咁咪 denature 咯，咁咪變性咯，咁咪malfunctional 啦 become 咁就即係變成用唔到啦。嗱，嗰啲咧係有分1分到咯。咁但係你係 aim high，即係你攞多啲分，你係要解釋咁咩叫高溫點令佢 denature 變性啊？高溫度其實係一個越高溫嘅氣越高嘅，動能越高嘅。咁去到咁上下嘅時候咧，佢就會令到嗰隻 enzyme 嘅酶嘅咩啊？個 active site 係嘛，活性部位有個 conformational change 係嘛，形態上嗰個結構上嘅不同。咁咪就俗稱 denature 變性。咁跟住咧，經過係咩啊？咁變咗性後個 shape of active site 活性部位改變啦。結果係咩啊？令到 substrate 受質不能夠再 bind with， 不能夠再結合，所以就 form 唔到係嘛？講影響咯，就冇 enzyme substrate complex 酶受質複合物啦。咁所以佢成個 reaction 個 rate 咧速率咧就下降啦。咁樣咯，做唔到。你見到嗰個完整推論啊？係啦，嗱呢啲就係我想大家要嘅，你冇得跳步驟啊 ，OK？ 即係最弱智嘅denature 變性嘅時候，係啊，你考敗喎啊嘛，大哥。咁一嚟啦，咁二嚟咧就係一啲常犯嘅錯誤啦，我會覺得大家都要去留意嘅。即係譬如頭先我哋講到 explain 啲人就會跳步驟啦，你其實不外乎好簡單，我送大家3個字，我都有筆記我講到就係因為跟住導致咗乜乜乜，所以乜乜乜。Okay， 因為咗乜乜乜乜事，所以導致咗乜乜乜事，然後最後就所以發生咩事，即係 because 乜乜乜 happen 啦 ，it leads to 乜乜乜乜啦 ，and therefore 發生咩事。因為一般解釋題目咧都係3至4分嘅，係啦 ，OK，咁呢個都提一提你啦嚇 ，OK， 好咁啊，尤其是 essay 啊，各位同學啊，論述題一定有解釋㗎，咁你一定會做到啦。咁跟住咧再向下行咧，我會覺得同大家睇一睇一啲咧歷屆常錯誤嘅嘢啦，即係一啲常犯錯誤，一啲 concept 上面嘅。咁嗱，我喺筆記上面都有寫咗唔同例子嘅。咁當然我哋喺skill course 啦，或者我哋最後嘅 ultimate intensive revision 我哋都講得更加多啦。咁但係喺 YouTube 上面咧，我都想分享下我自己覺得，譬如 evolution 進化嗰 part，即係好多人咧，即係喺進化呢 part 咧，唔知係讀唔熟定點樣咧，依舊覺得咧呢個世界咧其實係用進廢退，即係有用的東西進化，冇用的退化。即係長頸鹿之所以係長頸咧，係因為長頸鹿要掹長條頸。
咁所以先咧等於佢能夠食到樹上嘅樹葉啦，去生存到嘅。而實質上，如果你記得嘅話，其實係唔啱嘅，係本身就有長啲頸嘅長頸鹿，同短啲頸短頸鹿，呢個叫 genetic variation 遺傳變異。OK， 咁所以呢兩個科學家嘅比較同埋理論，即係好多人都仲未搞清楚啦。咁我覺得呢個即係呢隻炒評報告都成日都有寫到嘅，之前嘅 report 有講到啦。咁同埋向光性啦、Auxin 嗰 part 啦，即係呢個又係一個常犯錯誤，好多人都係未知點樣去拓展同推論嘅。即係好多人就話啦，我知有光射埋嚟咯，咁所以 Auxin 咧就由有光嘅一側咧就喐去冇光嗰邊咯，咁所以佢就會彎㗎啦咁樣。又係漏咗個警告啦，點彎咧？點解 Auxin 生長素去咗一邊濃度高會影響咩咧？咁你其實要推到就係 elongation 延長佢，咁呢啲又係常錯誤嘅嘢啦，啲人答唔到啦，唔知咩事啦，咁同埋我就有關唞氣頭先講啦，有啲人成日都覺得就係我哋個肺咧係因為入咗空氣所以脹，就係實質上咧係你個肺脹咗先，咁先俾空氣入嚟嘅。OK， 咁呢啲我會提示大家啦。OK， 咁其實仲有好多一啲常犯嘅錯誤嘅，咁啲 misconception， 如果你有學校老師同你講，你雞精書或者我份筆記都有講過下，咁你可以自己睇翻啦。呢個我覺得係要小心嘅，即係譬如同埋咧，仲有個都好多人唔記得嘅就係 insulin、glucagon、胰島素同埋胰高血糖素，其實佢哋兩者都係一隻荷爾蒙激素嚟噶嘛，所以佢係會 stimulate 刺激個肝嚟做嘢，就唔係 catalyze， 唔係催化肝做嘢。留意又係動詞出事啊 ！stimulate 刺激咧係講一個信號叫人哋去做嘢。OK， 咁如果係 catalyze 催化咧，係講呢隻嘢會加速咗呢個反應。咁但係實質上咧 insulin、胰島素同 glucagon 其實都唔屬於即係呢兩隻嘢啦嚇。胰高血糖素、胰島素都唔隸屬於酶 enzyme 嘅。雖然佢係蛋白質，但佢唔係酶嚟嘅，所以佢唔可以用 catalyze 催化呢個字。呢啲咪要小心咯。即係譬如又講到咩咧？血管咁樣啦，即係譬如我哋成日講話 vasodilation 血管擴張呢隻字眼，但係呢舒張嘅字係唔會用喺 capillary 微血管嘅，因為微血管冇肌肉，佢做唔到呢樣嘢。即係我哋考試就要提自己，我唔好犯呢個錯誤咯。明我講咩 ？OK， 咁係咯，仲有啲乜嘢眼仔肌肉啦，係好多人搞唔清楚咩 radial muscle 放射肌啦 ，circular ciliary muscle 睫狀肌啦，呢個係前者就係負責瞳孔大細嗰啲 friend 記唔記得 pupil constriction 收窄啦，後者就係 ciliary muscle 睫狀肌，就係嗰個lens curvature 晶體嘅厚度睇近面嘅。咁呢啲都係考評局咧寫晒㗎啦，係啦冇錯。咁如果你係我學生，你就更加爽啦，因為你有本筆記喺手，你自己知咩事啦，我都列晒俾你。好啦，咁跟住嚟到差唔多，最後呢兩 part 都要講埋嘅。OK， 即係雖然呢條片叫最後提示，但係我覺得有啲 fundamental point 一定要提你，就係嗰個叫做 data description。喺圖表同數據上描述咧，即係大家要處理啲題目咧，你預咗一定要有個描述同歸納。咁寫呢啲嘢咧，我哋講過我哋要嘅最大方向一定要有嘅係兩樣嘢。第一個係個範圍，你要清楚話俾人聽，你係講緊邊度到邊度。第二，你要話到俾佢聽個趨勢點。OK， 即係佢個 trend 係上升、下降、不變level of 保持平穩定點啊？有冇 maximum point 最高點？你其實要係列明。咁當然啦，我成日都講你最好嘅情況就係你要講到個範圍啦。咁即係 X 軸嘅部分啦，跟住又要講佢升跌平啦，跟住你可以升或者跌啦，或者平啦。咁跟住你要講俾佢聽就係個數值係點樣啦。咁其實喺爆界咧，你齋抄數值咧係冇分嘅，你要歸納咗數值先有分嘅。你明我講咩？即係譬如你就咁話由第一個鐘到第四個鐘，佢由嗰個 enzyme 酶啦，舉例啦。由10格升到上40格咁樣啦 ，OK， 升到上去40格，你個升度 increase 就有分嘅。如果你就話10變40啦，嗱咁係0分嘅，驚咩個分別啊？你要有個歸納嘅意思。咁所以唔該，你考試嘅時候盡你嘅可能性啦，就係唔好就咁答佢 increase decrease。OK， 嗱好多同學都係嘅，譬如有幅 graph 咧，即係講 enzyme 酶，你可以睇翻哥哥剪出呢個幅圖 OK， 溫度佢會答溫度越高。咁或者佢條題目有咁講啦，條題目叫你去講翻嗰個 temperature 溫度點樣影響 enzyme 酶，咁嗰幅圖就係咁嘅。咁啲人就得啦 ，increase decrease increase then decrease 先升而後跌。嗱咁其實唔係一個好嘅描述，甚至話冇分。第一你已經話俾你聽係咩溫度到咩溫度佢 increase 佢增加係嘛？跟住我去到呢點咧，佢就會做到最高因為喺 enzyme 酶嘅世界有 optimum 最適噶嘛係咪？咁所以你答我呢度就最高。跟住佢 beyond 呢個溫度之後啦，咁佢就開始 decrease 下降，跌翻落去0，即係 denature，即係變成嗱，見唔見到其實係好清晰嘅階段啦，你俾咗個範圍佢啦，好清晰嘅歸納啦。OK， 你見到我都冇乜特別講到個數值嘅，即係嗰個 number。當然你寫埋其實冇錯，但係最關鍵
都係要歸納嘅趨勢。OK， 即係唔好就咁俾個 number 我啦，唔該晒。即係你都唔係點解 Google 啊 AI 定唔係啦，咁你要識得寫歸納。OK， 同大家講一次，記得千祈唔好錯過我哋而家喺 IG 做緊 giveaway 啊！我哋會將咧頭先一條片上面講到一啲未補充嘅嘢咧，都擺落去呢份 giveaway 上面㗎。咁啊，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攞佢同埋睇一睇翻啦。尤其是英階狼仔，千祈唔好錯過啦！裡面係一個最後提示嘅文字版本。講到無謂，腳睇片啦，拜。咁我覺得大體上就係咁多啦，亦都會提示大家就係嗱時間管理啦，即係時間嗰個 time management 咧，其實我覺得係最後一刻要同你講。好多人問我，到底其實做爆卷應該係點樣？你做咗成份 full paper，我講 paper one 啦，2個半鐘啦，我直接提醒大家，其實你 MC 真係30分鐘內要搞掂。咁我哋都知，即係近年 MC 難啦。咁其實難係唔緊要嘅，因為大家都覺得難。你見到平均分咗18點幾啫嘛，即係大家都唔識。咁但係你要盡可能喺時間內完成，因為你要擺時間俾後面嘅 paper one B， 係啦，即係卷一月度。咁一般嚟講，我做咁耐。卷我啦，我操拍小約啦，或者我同我哋嘅同學仔講都係，你最好 MC 都係半個鐘搞掂。咁 long quest 就1個鐘頭9個字嚇。咁你擺完落嚟之後，你大概應該有15分鐘嘅 buffer 時間，因為你考2個半鐘。OK， 咁long quest 就一分題目就1分鐘咁樣啦。咁做啲你有信心嘅題目先。嗱，呢個係一個好真嘅事情嚟，唔好因小失大，唔好因為個 MC 即係真係做好耐。咁樣，因為你真係做好耐，做40分鐘、50分鐘，我哋考模見唔少，即係我教咁多人，係咪先？我都見唔少。你後面 long quest 成日做唔切，好影響嘅。long quest 啲分仲值錢過你 MC 嘅分 ，MC 要撞啊嘛 ，long quest 冇得撞啊嘛。咁另外一樣嘢就係long quest 你要留時間寫 essay， 即係 essay 咧。我上堂 skill course 成日都講話，其實難就難嘅，肯定難嘅。咁但係難就唔代表你一定要攞滿分噶嘛，你攞1半分數都高過全港噶嘛。咁啊，所以你要盡量係爭取補分咯，唔好放棄呢個作答嘅題目咯。因為大部分我諗你睇條片，我諗都有啲人都係唔識寫 essay 嘅，大部分都係想放棄 essay 嘅。我又明白嘅嚇。咁paper two 啦，卷2嘅部分啦，都更加急嘅。咁一般嚟講，我會建議大家就玩20-30啦，或者25-35啦，即係25分鐘就俾一啲強嘅 elective，譬如好似我咁樣，我當年就係 E1 強啦，咁會做得快啲。因為我背書啊嘛，即係可能你叻啲，你記啲嘢實啲咁樣咯。咁我覺得 E4我個認為難啲嘅，或者我 E2 我都覺得難啲嘅，咁我咪會做耐啲咯，做35分鐘咯。咁其實 elective part 嗰邊咧，真係個時間管理要再緊張少少，即係你一定要喺有限時間內搞掂，無論你做唔做晒都好，都飛嘅先。即係記住佢揾到佢，不要因小失大。係啦，你唔好為咗個眼前1-2分而放棄後面10零分，你記住句説話。咁同埋就建議大家都係做 MC 再做 long quest 嘅。就唔好調轉 long quest 再做 MC， 因為其實風險大嘅。long quest 有機會寫太耐啊，太上心咧，即係直情咪叫上頭啊，跟住你就拋棄咗，就變咗做 MC， 即係回頭咁樣。我就即係會撞 MC， 我就唔建議嘅。尤其是而家 MC 難啦。咁同埋就都同大家講聲啦，你見到我喺片頭講嘅狀態啦，你做卷當下都有狀態嘅。如果你發覺你有啲咩題目唔識直飛，呢個係一個好多補習老師同埋學校老師會講嘅。我覺得呢個係考試嘅應對心態嚟嘅。嗱，你唔係唔識，你亦都唔係冇準備。即係如果你係一個有準備嘅人，我希望你入到考場第一句唔好話死啦跳樓啦，我唔識做啊點？你應該同自己講嘅就係 OK， 我係識嘅，不過我呢刻唔識啫。咁我咪做一後面先咯，跟住去個 toilet 去廁所啦，唔係出貓啊，唔係叫你出貓啊 ，don't do that。洗個面，洗下手。深呼吸一下翻嚟，其實就好多嘢都迎刃而解。你係嗰下棘住啊，得嘛？咁所以我希望大家記住一樣嘢就係階段性嘅問題啫。你係當下唔得啫，但係唔代表你真係唔得嘅。如果你係有個準備嗰個人咧，請你相信你自己能夠做到，咁你最後就真係能夠做到。但係唔好因為個少少嘅出錯又打斷咗呢個計劃，之後就退翻落去。即係我唔知有冇打牌啦，成日啲人都話你可能冇乜運氣嘅，但係你打下咧，由雞好食氣咧，打黃個勢咧。後面就有13要啊，大四起乜都有啦。咁其實爆卷，我相信科卷都係咁嘅。其實運氣係你一種實力啦，但係其實運氣都係要 earn 翻嚟，要獲得翻嚟，所以要做順個勢，呢個勢係最關鍵嘅。咁係咯，我唔知我下年會唔會有再拍一條啦。不過一直嚟我都想喺度即係多謝各位同學仔去就留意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咁亦都希望我哋真係幫咗大家。如果你真係覺得我哋幫咗你，都希望你可以
幫手 like 啦，幫手 share 條片出去啦，即係同埋最緊要 subscribe 翻我哋 channel，撳埋鐘仔搶先收睇啦。我哋嚟緊都會想拍其他唔同片段，可能大學嘅human face 同 Annette 人類生理學同埋解放，我哋都想講埋，咁希望再幫到多啲或者陪大家多啲咁係啦，因為啱啱呢條片出嘅時候，我哋啱啱 channel 都過咗1萬訂閱啦。OK，睇下會唔會遲啲有啲 Q&A 啊，俾啲答案啦。咁但係都衷心感謝大家，因為我哋其實都係一個補習老師 channel 啫嚇，我哋又唔係啲咩大嘅前輩係咪先？咁但係都能夠有大家嘅支持，所以其實我啦，代表我同埋我哋成天文都好感謝大家嘅厚愛。咁亦都喺度祝願啦，2026年嘅 DSE 考生啦，無論你係我學生，我更加祝福你啦。唔係我學生，你睇條片我都祝福你啦。咁希望你嘅成績就唔會再貴啦。考完 DSE 大學就好好咁唞下放假休息咁樣啦。OK，咁係啦，祝大家溫咩都出咩。OK，所有準備都冇白費，就咁多。咁記住最後一句就係相信自己啦。OK，你盡人事啦，聽天命。咁盡好你個部分咧，其他嘢就命嚟，我相信。OK，咁所以就唔好有任何藉口俾自己話未自己盡力啊，未搏盡啊咁樣啦，唔好話早知乜乜乜乜啦。OK，呢個世界我相信好多嘢都唔早知嘅，但係就永遠都有下次。咁所以就提早 OK 提早，盡量做晒你能夠做嘅嘢，係啦，咁就其實可以啦。OK，咁有緣嘅話咧，我哋再會大家啦。我哋我係發哥啦，一個用藝術表達百科嘅補習老師，我哋大家再會。Bye，this is the end of 2026年我 live 播出嚟先。咁其他同學我哋喺2020 DSE 就再見啦，各位，拜。